似放閃喎，電話抌爛埋啦，係嘛？好，開始了，開始了。你看㗎，你看㗎。紫色除咗中間有段啲怪怪地之外，其他都嗱，如果你呢下咧，你夠遠咧，右手你咪左腳踩呢個咯，咁啱。咁啊一攞呢個，攞咗呢個先可以整門手。唔係指定嘅攞嚟佢嗱，你攞咗，你左手攞咗啦，你做腳啦，佢踩好一個正手，跟住呢度咧又係側身攞咗。如果唔到咧，唔到你就企高咗隻腳先，即係唔到啊！有你有啲人唔到啊，唔到企高隻腳先執咯。都係側身。嗱呢度放隻手，留意望翻腳。咁你其實一起身咧咁就到啦，係嘛？你最緊要踩啲腳嘛。如果你又睇唔到佢，你又唔踩喎，咁咪你咪做到難。你要望腳。好啦，呢度。你而家揈過嚟。踩住個長高啲嗰個位望到有冇得？咁呢度咧踩住先啦，頭先嘅阿康踩過嚟，你踩呢度咯，踩住先。咁啊行上嚟，踩長。嗱，跟住呢個位出右手好啲嘅，出右手啱做嘅呢個位。如果你出咗左手咧，而家又要。跟住呢下咧，出多下左手，出多下左手。即係傳落嚟。跟住放住呢度。咁啊攞呢個，右手攞呢個。攞個大胸，咁啊企好手啊先，睇下手先。正常我就係左手、右手、左右左。呢個位都係望上去都係。冇電啊！我知得冇計啊！要睇翻你究竟用左手定右手。永遠都係去到最重要嗰 part 就左手。係啦，跟住執右手就攞呢個咯，係嘛？好啦，跟住攞咗行過嚟。行過嚟，左手揸呢個。唔難嘅，喺呢一度買你嘅。跟住右手搣上邊。好啦，搣完擺翻腳弓啦。嗱，如果你跟住要出左手嘛，如果你唔夠高咧，你要再踩高先左腳，係嘛？咁你先夠高喎。如果唔係頭先嗰步咧，你又唔到㗎喎。要留意呢個啦。好啦，跟住又冇嘢㗎啦。